泰拳咧，泰國咧已經有1600年歷史㗎啦。至到近嚟香港，自從幾部電影之後咧，就泰拳就比較盛行啦。由後生嘅至到年紀大嘅，冇熱衷泰拳嘅都開始 join 呢個活動。講到女性方面咧，佢哋點解咁中意玩泰拳咧？最主要咧就係一個身段啊！你見到玩泰拳好少肥妹嘅，點解？因為泰拳係一個活動啦，可以令到除咗心肺個功能咧強勁之餘咧，條腰咧就一定會有㗎啦。你想操到幾難，因為有好多動作咧係用腰嚟發力嘅，包括踢腿啊、飛膝啊嗰啲係啦。咁啲女仔就睇中咗泰拳嗰個 slim 啊，嗰個修身嘅功效。咁所以咧，佢哋好多咧都 OL 咧都過嚟玩泰拳嘅。人哋熟悉嘅泰拳咧，只係一個 keep fit 嘅運動。其實咧，泰拳唔係淨係 keep fit 嘅，佢係一種咧國際認可嘅運動。而我身為香港咧第一個拳證裁判咧，我都跟住泰拳理事會香港隊11月26號咧由香港去到泰國做呢一個世界粵語泰拳賽嘅拳證裁判。今次咧有96個國家參加，同埋有780個拳手。每一個人咧，佢哋都係好努力啦，為咗要為國家而爭光嘅，所以咧大家咧都會打到最後1分鐘。作為一個拳證裁判，我覺得應該大家就係要好努力啦，同埋咧要不斷咧要學好多新嘅嘢啦，同埋去睇好多唔同嘅國家人去操啊、去練啊、去打啊，同埋香港咧，我哋嘅水準咧係一啲都唔低㗎。初其實係 for keep fit 嘅，咁1個禮拜玩1次到嘅啫，咁玩下就真係上癮咯。跟住而家差唔多1個禮拜至少3-4次，我係操拳嘅。不論係男性或者女性嘅，佢哋新入嚟到之前，首先就學好個步，學好泰拳嘅3弓步。何謂3弓咧？就係咧，我哋個步咧係有少少咧一個三角形嘅。點解會三角形咧？我嚟封晒位啦，啲腳埋嚟，全部揾膝頭哥擋晒，懟膝。因為三角形係最強嘅力學，所以新嚟嘅咧，我哋會基本教咗佢點樣去防衞先。做好保護功能，首先第一步就係教好個步嚇，個步好，就算佢打唔到人，起碼人哋都攻擊唔到佢。咁而且就會開始慢慢教佢最基本嘅就係會拳腳或者擊影啊。何謂擊影咧？新嚟嘅咧通常都會對住塊鏡，望到入邊嗰個自己，佢咧就會對住入邊自己嗰個咧就係個假想敵，就會瞄準鏡入邊嗰個頭部嘅目標或者腹部嘅目標，就瞄準嚟打嘅。因為咧其實泰拳最基本嘅，佢哋新嚟嘅要學好3樣嘢咧就係焦點、時間、距離，咁呢3樣好緊要，因為任何一門武術，我諗相信你冇呢3樣嘢咧，係好難做到嘅。泰拳係有啲古代嘅科學同埋力學喺度，對於個心肺嗰個功能嘅要求咧，係做到一個非常之強化得嚟，可以做到好強大嘅效果。你睇而家打2下咧，都已經開始出汗㗎啦。而至於會唔會受傷方面咧，就大家可以唔使擔心，因為咧基本上入嚟打嘅，首先腳方面護住腳個頸骨咧，我哋咧就有呢個護頸啦，佢本身係皮做嘅，入邊仲有海綿同埋乳膠嘅，所以啲力咧佢全部 absorb， 全部係吸收晒嘅。本身泰拳入邊都有一個護甲咧，就係對方頂膝或者前叉，尤其是個膝部嗰個殺傷力比較大嘅時候，通常咧初班嘅學員咧就會有個護甲頂住，就冇咁易受傷，唔會頂親啲肋骨啊，頂親個氣門，因為有個護甲啊嘛。至於打沙包啦，通常咧我哋咧就用呢4安士拳套，我哋俗稱嘅4安士拳套就係因為佢會夠薄夠輕，可以練習嗰個速度，俾多啲隻手，可以盡量撞多啲嘅沙包，等啲拳嗰啲教骨教各方面係得到強化嘅。好啦，到對打嘅時候咧，就用啲厚啲啦，通常係14至到16安士，女仔就多數用8至12安士，男仔咧就用12至16安士不等嘅。嗱，呢啲就厚好多嘅，所以咧係嗰個受傷嘅情況咧，大家可以絕對放心。
其實泰拳咧係一隻好 keep fit 嘅運動，同埋佢 keep fit 得嚟咧係完全地唔需要付出任何嘅措施啦，只係你肯花你嘅汗水同埋你嘅精神、你嘅毅力，已經可以咧達到一個咧最好嘅 keep fit 效果㗎啦。所以我呼籲咧，你哋咧唔好成日掛住俾所有嘅錢俾美容院賺，自己不如真係肯嘥下你嘅汗水同你嘅時間去做一啲令到自己可以心肺功能又好，亦都可以令到自己有呢個反應能力啦、自衛能力啦，同埋人最緊要係健康。